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一集嘅無 friend 去咗邊咧？我呢一集就留咗喺屋企，咁就我就非常之開心，因為咧我已經收到個 media pass，我嘅團隊已經收到 media pass 同埋 media 嘅泊車證咧，就我哋成隊 team 咧將會無 friend team 咧將會去採訪參加呢一個一年一度嘅2026年Ontario's Dealer Honda Indy。咁點解今次係特別special 咧？因為我自從移民喺香港嚟到多倫多咧，成30幾年啦。由細到大都好鍾意跑車，咁就由細到大都係住喺萬錦市 Markham。咁冇諗過喺呢40年裏邊嘅 Honda Indy 不嬲都係喺 Downtown Toronto Lakeshore 嗰度 CNE 嗰附近舉行。冇諗過40年後佢哋會 relocate 去到舉辦呢個 event 咧，呢個賽車咧 Honda Indy 呢個賽車會喺 Markham 裏邊。咁我已經 cover 咗呢個 event 超過11年，咁我就好開心，因為我可以好近距離行過去採訪去參加呢個Honda Indy。咁呢一個我自己覺得係好開心啦，好榮幸啦，可以去 media 成個團隊，我成個團隊可以參加呢樣嘢。咁我亦都係衷心多謝呢個萬錦市嘅市長Frank Scarpidi 薛家平，我諗應該中文叫薛家平，佢嘅團隊同埋所有嘅 politicians 同埋所有嗰啲 organisers 參與呢一個活動同埋去搞手去能夠將呢一個 Honda Indy 嚟到萬錦市咧，係一個唔容易嘅事。喺短短1年間裏邊，你係要知道有好嘅團隊，有好嘅 volunteer， 好嘅 infrastructure，完善嘅設施，完善嘅transportation 去可以容納咁多人。佢哋預計呢3日咧，禮拜五、禮拜六、禮拜日咧，係吸引到15萬嘅外來嘅遊客同埋 fans 咧嚟萬錦市。咁我係睇到好多 YouTube 或者睇到新聞咧，好多 Markham 嘅residents 咧就唔係好滿意呢一個 Honda Indy。咁我就本人咧就真係有啲費解，因為佢哋唔同意嘅原因就係話好多路會封啊，嗰啲 traffic jam 啊。咁我可以講一樣嘢就係，就算冇呢個 Honda Indy 都有 traffic jam 㗎啦。就算冇 Honda Indy， 啲人都會攞其他嘢嚟去投訴啦。So you never please everybody。咁但係我想講嘅嘢就係好多萬錦市話我哋啲稅 taxpayer 係咪去搞呢啲咁嘅呢啲咁嘅 raise 攞我哋 taxpayer 嗱？咁我就想同你講Mayor Frank 咧就已經強調咗無數次咧，就話佢搞呢個 Honda Indy 咧係唔會用 taxpayer 嘅錢嘅。咁 obviously 咁based on 佢究竟講真話定講假話啦 ，OK？ 咁佢就強調就係唔會用 taxpayer 嘅 money 咧去 sponsor 呢一個Honda Indy 嘅。Instead 嗰啲錢嘅 revenue 嘅來源咧，嗰啲收入咧就係佢增加咗一個 accommodation tax， 就係話如果嗰啲外來嘅人去租酒店或者用其他嘅 tourist 嘅方法咧，去收一個新嘅 accommodation tax。咁喺未來呢5年咧 Markham 已經 committed sign 咗個 contract 咧，係會搞呢個 Honda Indy 嘅。咁呢5年嗰個稅收咧 accommodation tax 咧就會愛嚟咧投入翻去去 sponsor 呢一個 Honda Indy 嘅。咁呢個就係佢個 base， 佢個 statement 啦。咁亦都有 private sponsor 啦，咁亦都有 provincial government 係資助啦。Federal government 咧已經 sponsor 咗150萬啦，去 promote 呢樣嘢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就係at the same time 我就覺得係非常之難得咧，萬錦市可以投到去 host 呢個 Honda Indy， 因為你 Honda Indy 呢個賽車咧係數一數二嘅，好多美國人、好多歐洲人都中意賽車，佢哋係知道係亦都會飛嚟去睇 Indy。可能第一年未必全部人會嚟，因為可能個個都話睇下第一年睇下佢 run 得順唔順先啦，第2年先嚟啦。同埋我哋而家萬錦市其實酒店唔係好多嘅，除咗 Marriott Markham 喺 Downtown Markham 同埋
另外一間Hilton Suite 係喺窩頓 Highway Center，其實根本唔係好多。咁如果我哋 commit 5年嘅，咁就自然就會多啲酒店會去起啦。咁既然佢喺呢5年都會起 Markham 嘅，咁佢而家已經開始動工起多啲 hotel 啦。咁有多啲 infrastructure 啦。咁變咗有多啲設施，有多啲facility 啦。咁其實到頭來，我哋 Markham 嘅 resident 都有得益，因為佢 speed up 咗所有嗰啲人去建設多啲嘢喺 Downtown Markham 啦。如果啲人住喺 Downtown Markham 都見到，其實 Downtown Markham 係開始慢慢建設咗好多嘢，但係真係好慢。佢成15-20年啦已經起咗，但係好多嘢都仲係起唔到嘅。咁如果呢一個 Honda Indy 可以有咁多收入，或者可能會 speed up 多啲嘢喺 Downtown Markham，咁最後我哋嘅Markham resident 係可以共用、可以享用噶嘛。咁 at the same time，我哋 Honda Indy 如果成功咗之後，可能5年後佢哋 Honda Indy 再同我哋簽長約咧，又或者我哋以前無數次係想搞一個新嘅 NHL hockey team，或者搞其他嘅 sports， 咁甚至係 planning games 或者嚟搞 Olympics or whatever。咁如果我哋 Honda Indy 可以證明咗我哋可以容納到15萬人次喺呢3日裏邊，而我哋可以成功係可以做到所有嘅建設康樂，所有嘅設施都做得成功嘅話，咁可能將來會有更多更好嘅 event 我哋可以 host 嘅。咁就咁我不如講下，如果啲人有啲咩可以 expect 啦。咁聽日禮拜5咧係 open to public 嘅，係免費嘅。咁佢就話咧喺個 gate 嗰度咧，如果你可以捐到錢，你捐得幾多就幾多，你想俾幾多，就算你唔捐都 OK 嘅。就係聽日禮拜5咧係免費俾public 咧係免費入場去睇下嗰啲 track 見下啲其中嗰啲跑車嘅賽車手甚至乎睇下架賽車同佢哋影嘅相證書，嗰個 trophy 嗰個獎杯都可以睇到嘅。咁除咗賽車，亦都有好多嘢睇噶嘛。咁佢哋咧就話夜晚咧，亦都係開放俾嗰啲單車嘅人咧去踩嗰個 race track 嗰個賽道啊，係開放俾嗰啲人踩單車去踩呢個 course 嘅。咁就佢禮拜6咧就會係有嗰啲 race car 咧係 qualifying round 同埋 practice。咁因為佢點解叫 qualifying round 咧？就係佢哋點樣知道邊一個排頭位邊啲即係喺第唔同嘅起步點解唔同位咧？就係佢哋要 qualify 邊一個喺 qualifying round 最快，咪可以行到前邊嗰啲位咯。咁就夜晚咧就6點半咧就有一個 band 咧係加拿大 band 咧贏個 Junior Award 就叫做 The Glorious Sons。咁佢哋會免費表演。咁如果你係 media 或者有 ticket 喺禮拜6入到去嘅，就會連埋個 concert。咁記住密切期待啦。咁禮拜日就係 main event，最重要嗰日就係禮拜日。咁就90個 lap， 90個呢個賽道啦。咁嗰啲賽車手就要兜個圈90次啦。咁就係大約12點至1點個main race 嘅。咁我就建議大家咧 check 下 online 點樣去買飛啦，同埋咧注意下嗰個周遭環境同埋嗰個天氣嗰個天氣，因為你如果好熱，你記住要帶水杯啦，應該係會有 water station 嘅。你未必可以攜帶自己嘅食物，同埋咧可能你個書包未必即係有書包可能有規定咧入某啲 size 先入場嘅，所以記緊知道究竟你有乜嘢可以帶到入去。咁就parking 咧，如果泊得好近咧，就要俾錢嘅。咁但係記住有啲 plaza 附近嗰啲咧已經有 signage 咧，叫啲人唔好泊，如果唔係會拖走。咁你就自己晨早知道究竟有邊度你想泊，同埋咧有啲地方係會 closer 嘅，即係有啲路咧係唔過得嘅。咁你就晨早俾多啲時間自己，咁就變咗有多啲時間去 plan，就唔會話 stuck 喺個 traffic 度啦。同埋有啲地方封咗，你就要改第啲繞路第二啲地方行啦。咁我咧今日咧就揸咗去萬錦市個 Civic Centre， 即係 A.K. City Hall 啦。咁佢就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話 Markham City Hall 即係喺 Highway 7同Warden IBM Building 咧 Enterprise Boulevard 同埋 Warden 咧呢兩個 building 咧就係 Indy Parking Lot 1同2。咁我唔知道佢會唔會收錢，咁你就 double check， 但係可能應該係免費，但係 don't quote me on it，double check it。
但係點解我強調呢兩個 location 呢？一來有parking spot 俾你泊車啦，第二佢就有免費 shuttle bus 咧，每15分鐘咧就會喺嗰度停留俾人哋上巴士嘅。咁每15分鐘咧，每日由8點鐘開始至到夜晚6點45分咧，就有免費 shuttle bus 咧喺呢兩個 parking lot 咧接人，將佢哋運送去到個 racetrack，跟住咧喺 racetrack 嗰度又會護送啲人翻去 parking lot 嘅。咁啊，記住 double check 嗰啲 schedule，因為啲 schedule 可能隨便有改變嘅。OK，咁就如果你唔想揸車，你可以坐 GO train，因為 GO train 咧其實佢想你坐 GO train 嘅，因為 Union Station 一路上嚟咧有唔同嘅 station 嘅，有Agincourt、Kennedy、Milliken，right？ 咁你去 Unionville， 咁你亦都可以坐 GO train 過，因為 GO train 直情係一到 Unionville 站咧。佢成個 GO train 個已經係封咗 parking lot 嗰度咧，係 for 遊客啊或者所有嗰啲 passengers 咧，一落到去個 Union GO Station 咧，就已經係去到個跑場㗎啦，非常之方便。咁就係咯，咁我就因為我覺得好開心啦，我可以能夠行去報道同埋參與呢一個盛事啦。特別鳴謝呢個 Ontario Dealers Honda Indy 俾個機會我同我個團隊啦。同埋亦都要 special shout to 所有嘅 sponsor 啦，同埋所有義工，因為有你哋嘅義工先至可以將呢一個盛事去到最高峰啦。咁亦都要大家希望體諒啊，因為今次係一個好龐大嘅 event。咁如果佢係40年後先嚟到萬錦市咧，所以好多嘢佢哋已經盡量做到最好，但係如果有啲嘢佢哋係可能有瑕疵，或者未必令到啲嘢可以順暢，或者有啲 signage 唔夠，或者 parking 唔知點樣 line up 唔夠嘅，即係希望大家俾啲耐性。咁我哋知啦，仲有5年喺 Markham， 就希望將呢個 Markham 可以做到高峰啦，同埋帶到歡樂俾大家，同埋咧將 Markham bring it to the map， 等世界多啲人知道 Markham 喺邊度。咁講真，除咗個 racetrack 呢個跑車之外 Markham 我哋都有好多地方可以有呢個朗豪坊啦，有新旺角廣場，有 Markfield Mall， 有 Main Street Unionville、Markham Road、Main Street， 甚至乎有呢個First Markham Place， 啲人如果想24小時去探下 spa 又可以去，亦都可以去 Pacific Mall，right？ So Markham has so much to offer。亦都好 multicultural 多元文化，咁 obviously 華人嘅社區亦都好多啦，咁可以多啲人去認識茶餐廳點心buffet 中國餸、日本餸、韓國餸 all you can eat hot pot anything, right? So I'm very proud that being raised here in Markham to be able to cover the Honda Indy is a privilege, it's an honor.And I'm very proud and I'm really grateful and thankful。咁你未收睇我 channel 嘅，希望你俾次機會我 support like 話俾我聽你去唔去 Honda Indy 啦。OK，bye。